兄弟，過去食飯，啱啱煮好啊，我哋過嚟嘅，等你10分鐘。收到收到。大鵬哥，我有飯局哦。飲埋杯茶先啦，啱啱沖好。唔飲咯，費事遲到咗冇得食哦。夜話做人咁卑微做咩啫？我卑咩微啫，大鵬哥，食餐飯啫嘛。唉，冇去啦，聽我講啊，人哋有心請你食飯嘅，都唔會話煮好菜先叫你去啦。咁啊，好似係喎。夜話請人食飯咧係有規矩嘅，提前1日預約係真係請你，提前半日嘅係請你陪客，上咗菜再叫你嘅呢啲叫湊數。我哋做人唔可能話做到人人都尊敬你，但冇去卑微，更加冇去做遲到咗仲要自罰3杯陪你道歉嘅人。明白。我都係唔過去啦，你哋食啊。咁嘅，你又唔過嚟啊？啲菜食唔晒又浪費咯，下次唔叫你。算啦，冇福啦，你自己知道咪得咯。正所謂看破不說破，知人不言盡，言盡則無憂。凡事留一線，日後好相見啊！我想問下佢，咪當我飯桶，怕食唔晒先叫我過去喎。飲茶啦，幫我試下呢隻茶口感點啊！冇心情啊。少少事影響到你，咁點做大事啊？做人呢，內心要強大，要學識平復自己嘅心情。飲呢杯茶先啦。茶韻濃郁，香氣又夠，飲完好靜口喎，唔錯。呢個呢，係我哋自己茶園嘅英雄9號紅茶嘅抽茶嚟嘅，1牙2嘅採摘標準，係我哋嘅1級茶，茶乾條索分明，細長緊實，唔錯㗎。茶就飲完啦，大鵬哥，你教下我點樣先內心強大啊？又話做人遇事呢，就好似飲茶一樣，要拎得起，放得低。人際關係就好似一場表演，冇入戲太深。任何時候都冇以一個弱者嘅身份出現，冇人會同情你㗎，只會笑你嘅啫。做好自己，行好自己嘅路，冇去責怪任何人。合得來嘅好好相處，多多關懷；合唔來嘅保持距離，裝作糊塗。現實嘅人性呢，就係你做得好，冇人睇到；你做得唔好，人人埋怨。你講得啱，啱聽就得啦。做人呢，凡事睇開啲，睇淡啲，個人都會開心啲嘅。嗱，中午我請你食飯啦，真心㗎。好啊。嗱，就快過年啦，大鵬哥，我同你訂批茶葉送俾我啲客戶，支持下你。咁我多謝你先咯。嗱，我哋呢個英雄9號紅茶呢，經濟實惠又好飲，99蚊有4罐，4罐仲重1斤，而且仲配2個精美嘅禮品袋。走啦，去食飯啦。唔錯。